咁咧好多人咧都話咧手機啊、iPad 啊嗰啲藍光對隻眼唔好啦。咁有時我哋夜晚又成日睇手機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諗起不如整個防藍光眼鏡啦。咁咧我咧就去買咗副咧好平嘅防藍光眼鏡喎，平光鏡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咁我買完翻嚟之後諗，咦，究竟係咪真係防到藍光嘅咧？跟住點知咧，俾我咧揾到一啲咧，原來有防藍光嘅測試嘅喎。咁咧我就買咗翻嚟啦。我想示範俾大家睇喎，幾得意喎結果。咁呢度有一盞藍光燈，咁原來個藍光咧射住佢嘅時候咧，如果咧佢真係防藍光咧，就唔會變色嘅。如果防唔到藍光咧，就好似曬燶咗咁樣會曬黑佢喎。咁我哋咧就曬下張紙一陣啦。咁咧呢邊有鏡片保護啦，睇下咧呢間睇唔睇到個分別喎？如果睇到分別咧，就真係防到嘅咯喎。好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咦，原來真係 work 嘅喎呢副鏡，即係咧佢係有佢保護嘅時候咧，係啲藍光穿透唔到過去嘅喎。冇保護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曬燶咗咁喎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咁大家咧如果有需要咧，都整翻副防藍光眼鏡咯喎。